好晒你可以 call 我哋。原來你開香港時間得翻2個禮拜咋？如果 touch wood 真係萬一水浸親啊，如果係絕對冇咁肥嘅。佢着咗細之後，我呢個衣櫃，我自己嘅衣櫃咧就封咗塵咁滯啦，成日着嚟着去都係面嗰幾件衫。就咁批半個啦，佢呢邊都 OK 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CT。其實呢條片咧就想琴日拍，但係尋日嘅情況實在太混亂啦！哇，首先成間好似打仗咁啦，因為我炒翻晒啲衫出嚟啦。呢個床下底咧又可以放到嘅大篋、大篋、中篋，跟住咧又唔知點解 Rainbow 個情況咧，佢係非常之興奮啦，又喺度試衫啊，自己又喺度勁攞啲衫咁樣啦。你毛毛啊？你睇媽咪有幾多頂毛毛？2，great！ 而家有幾多頂啊？睇下。3頂。咁犀利嘅。你呢套衫邊個幫你襯嘅？你自己攞出嚟着嘅喎？邊個攞俾你着嘅？你自己摷啲衫出嚟着，咁搞笑嘅？前幾日咧同老公傾偈嘅時候咧，就發現咦，原來你開香港時間得翻2個禮拜咋？嚇！我仲以為2個幾啊3個禮拜咁樣樣。哇！時間真係越嚟越逼咯。原來距離走嘅日子越嚟越近咧，你嘅心情係會不斷改變嘅。之前咧就會覺得好興奮咧，因為我終於可以離開呢一笪地方啦，會有一個更大嘅地方俾我哋去生活啦。咁但係咧越近嘅話，亦都會越唔捨得呢笪地方。始終香港咧係我自己土生土長嘅地方啦，咁所有地方會好熟啊，言語又好熟啊，咁可以講係有一個舒適圈嚟嘅。但係突然間你要跳出呢個舒適圈，去一個重新嘅地方咧，就會開始好緊張啦，因為嗰笪地方真係冇去過，咁唔知到底到時會發生咩事，真係好多 unknown 喺度嘅。咁但係同時亦都係會好興奮嘅，因為都係真係會有一個好大嘅地方啦，去自己去生活啦，咁亦都好期待啦。咁所以心情都好複雜。另外咧，亦都會覺得真係去到係第一時間會好忙，因為要 settle down 啦，我哋要學車啦，我哋要揾屋啦，我哋要搞 visa 啦，開銀行啦，等等等等好多嘢要適應。今次咧我就非常之大膽啦，用咗一個係冇追蹤號碼嘅泰國搬運公司搬我嘅家當去。咁點解會咁做呢？咁其實咧面對一個搬屋嘅過程咧，原來都問題多多嘅。當我去做資料搜集，究竟我應該用邊一間搬運公司好呢？咁我就去 Facebook 嗰啲 group 度爬文啦，亦都做咗好多資料搜集啦，自己喺網上揾啦。咁我最後咧我就揾咗7間去格價。去睇下啲 service 要搬幾耐啊，幾多錢啊？咁價錢真係好大 difference 嘅喎。咁我最尾點揀呢？我竟然係揀咗呢一間就係冇 tracking number 啦。呢一間叔叔咧就係泰國叔叔啦。咁其實佢 WhatsApp 佢咧，佢都唔會話覆得你好快。但係你聽佢嘅口音咧，係一個泰國口音叔叔嚟嘅。我哋包晒㗎啦，唔使㗎。總之咧，你 pack 好晒，你可以 call 我哋。我哋行船嘅2至3個禮拜到啦。去到泰國。上星期咧，其實我已經送走咗一轉噶啦。大型公司咧雖然係有追蹤號碼啦，但係佢哋一定要一次過寄。哇！如果幾十箱所有嘢，我咁細個廳，30-40箱放喺屋企嘅話，生活咧就會好唔方便啦。而且咧，佢哋上門話幾多錢咧就幾多錢。去到泰國海關嗰邊咧，仲會有額外嘅稅收，因為咧電器係需要打稅嘅。而呢個泰國叔叔夠10箱左右咧就可以上門收件，咁我就可以先執咗10箱啦，然後寄走，再執多10箱咧又再寄走，咁就靈活性方便好多啦。而我嘅情況咧就比較特別啦，因為我一去到只係咧 book 咗個 service apartment 住先，到時咧再揾其他屋嘅。咁我就試圖用 line 咧去同 service apartment 嗰邊溝通啦，睇下可唔可以俾我寄幾箱嘢過去，但係真係好彩，佢哋竟然肯收留。嗱，好似呢箱咁咧，我就會先寄去酒店啦。咁裏邊就會有啲 supplement 啦，跟住有啲化妝品啦，啲衫褲啊，咁我就可以唔需要帶咁多嘢啦。而且佢哋係好均真，係磅重嘅，咁就所有價錢都包晒稅啊。咁我就覺得咁樣都可以慳到錢，又可以靈活啲，就方便好多啦。咁但係咧，佢係冇 tracking number。咁點解我最尾咁大膽都係揀個冇 tracking number 嘅咧？係因為本身我同老公其實都覺得我哋都有諗過，不如唔好要啲嘢喺嗰度重新嚟過啦。其實我哋都有呢個打算嘅時候，即係我講緊我都唔係有好多貴重嘢。咁對於我嚟講，如果
touch wood 真係萬一嘅話咧，咁就都唔會話好唔開心嘅。咁所以既然如果嗰啲嘢唔重要，而佢上到嚟全部都好均真，係磅重係幾多嘅話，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好 fair 嘅一樣嘢。而我喺 Facebook group 度咧都睇到好多谷友咧都讚呢個公司，雖然咧係 local 啲，但係咧佢係啲嘢係唔會話唔見嘅。所以咧我覺得都 OK 啊，都可以值得一試啊咁樣。咁所以口碑係好嘅，我就最後揀咗呢一間公司咯。好啦，而家可以俾大家睇下屋企嘅情況係點樣啦。咁首先而家都好似好整齊啊，其實咧裏邊已經清晒啲嘢咁滯啦，好開心啊！我啲衫已經清晒啦。咁呢啲咧只係暫時係會用啦，同埋我會 hand carry 過去嘅產品啦。咁另外我呢一張床咧，之前咧就係Rainbow 張床啦。咁 Rainbow 張床咧其實都可以咁樣拎起佢嘅。佢着最細之後，我呢個衣櫃，我自己嘅衣櫃咧就封咗塵咁滯啦。成日着嚟着去都係面嗰幾件衫。我嗰啲衫啦，我啲衫咧係得咁多啫而家。之前咧係 full 晒㗎，而家係冇晒咯。下邊呢個櫃咧，下邊呢個櫃都冇晒嘢啦，已經啲櫃桶啊，我已經清晒所有嘢啦。咁而家呢堆衫又要處理啦。另外 Rainbow 啲嘢係會最遲先搞嘅。聽啊，哇！你睇下，好亂啊！ Hello， 你做咩拍片嘅？因為就嚟咗要拍片啊！買咗咩翻嚟啊？大聲啲啊！蛋撻，中唔中意食㗎？中意。點解啊？因為我唔中意食魚柳包啊。因為唔中意食魚柳包，中意食蛋撻。其實蛋撻咧都幾唔健康㗎，不過咧都想喺臨走之前啦，好想俾 Rainbow 試下呢個地道嘅港式味道，等佢第日喺世界各地食返都可以記得呢個地方。咁前幾日咧真係好忙啦，又係劈嘢啊，所以都成日出街食嘢啦。咁就又覺得自己腫咗，所以今日唔得，我要煮翻少少簡單嘅嘢。一間咧劈埋咧，我就要去整嘢食啦。大家都會話：喂，點解你老公唔幫手啊？其實佢係好想幫手，係我唔俾佢幫手咯。因為我係要知道晒啲嘢擺喺邊，我自己會 mark 低我。呢箱係乜嘢？嗰箱乜嘢？有咩事起上嚟咧，我就即刻知道。喺呢個箱度有得攞啦咁樣。咁所以其實係唔關佢事，係我自己嘅問題。我係好想清楚所有嘢咧擺喺邊度，同埋咧我係比較中意，譬如廚房嘅嘢就擺翻晒喺一箱，房嘅衣櫃嘅嘢又擺晒一箱。咁我到時 unpack 嘅時候，我只要將嗰個呢個廚房嘅先推去廚房，呢個係房嘅就先推去房度。咁我到時 unpack 咧就會快好多啊！咁呢個係我自己本人嘅問題，同佢係完全冇關㗎。所以千祈唔好怪佢啊！佢係一個好錫我嘅人嚟嘅，我都好開心可以嫁俾佢。Rainy days don't seem so wet. Stormy nights don't stay. From the moment that we met, you were worth the wait. Oh, this could be the best thing that I'll ever know.我呢個咕喱咧係時候要放飯整嘢食啦。呢一個咧都係超級方便快捷咧，咁亦都可以好快啊就完成我嘅晚餐㗎啦。就去攞啲嘢食先，全部都係差唔多現成嘅，擺埋埋一齊咧就係一個減肥餐啊！今日咧我就會整一個 tuna 嘅 pocket bowl 啦，就係非常之簡單嘅。第一時間係先洗咗個菜先嘅，沖洗一下個西蘭花啦，順便洗埋個甘筍咁去食半個今日，就咁批半個啦。然後又開火啦，咁我就會先淥咗啲西蘭花嘅。咁喺等水滾嘅時候會慳時間咧，咁我就會整咗個西蘭花去啦。個框我都會食埋佢嘅。加少少海鹽，跟住等佢咧有啲味啦。
煮緊嘅時候咧，我就可以預備我嘅嘢食啦。咁我又係有兜藜麥啦，我就平時都會煮定啲藜麥啊。上次嗰2個藜麥我都仲未食晒，所以而家都要好勤力去食飯。我就鋪少少呢個藜麥飯啦。咁點解我咁中意食藜麥呢？因為佢個 GI 值真係好低，去得35左右，但係白飯咧係70幾啦，同埋意粉都50喎。咁藜麥亦都有多啲纖維同埋蛋白質啦。咁所以藜麥飯我係首選，係減肥咧，我係最中意食噶啦。咁我薄薄鋪咗一層啦。咁然後咧，我就會加啲水浸吞拿魚，係絕對冇咁肥嘅。咁倒走啲水啦。吞拿魚真係超方便，因為一罐咧有成20幾 gram 嘅蛋白質啦。咁同埋你又唔使煮喎，而且佢嘅鈉成分都唔係高喎，得300幾嘅啫，所以係非常 OK 嘅。但係記得就真係唔好買油浸，油浸真係好肥。整翻碎少少。咁跟住咧，我就會加呢個車厘茄。咁我而家先洗個串茄先。咁串茄係好正，因為咧串茄佢係好甜啦，同埋好多汁。咁食呢啲咧最怕就係即係哇好乾爭爭啊，淡茂茂啊。咁但係如果你加呢個串茄嘅話，就好似一個汁咁咧，就好 juicy，你唔會覺得好乾身，好味好多噶啦。我就會將佢切成4份，咁可以直接放上去。哇，好方便呢！之後牛油果咧，我就切開半。今日要1/4就算啦。牛油果亦都可以咧，好似好 creamy 咁，亦都可以增加到嗰個飯呢個口感，所以係好正，亦都係一啲好嘅油脂啦。所以咧，我就會拔落嚟，畫埋呢個食先。好味道。有幾粒粟米喺度啦，之後就再加啲少少 kimchi。調下味，哇！呢個已經90%啦，咁最後會落少少 sauce 嘅，我執一執呢度先，好鬼亂。跟住呢邊都 OK 啦，咁我哋可以上埋碟咯。唔記得咗可以落1滴麻油仔，我再落1滴麻油 ，OK， 1滴仔咁就好足夠噶啦，咁就會好味好多啦。呢碟菜就 ready 咗啦。咁而家咧就可以加少少嘅調味料喺上面啦。咁我就會加呢個，呢一個係芝麻粉嚟嘅，特價，烘焙咗烤過芝麻粉，再加呢啲海苔粉。咁呢度有一包我開咗噶啦。跟住我就會加呢個士拉卡啦。咁佢其實都係比較低卡嘅辣味嘅，咁我都好中意食。因為嗰個已經塞咗啦，咁所以而家我係咁樣倒。Cheers 啊 ！Cheers， 哇 ！Cheers， 哇，好犀利喎！超好食啊，好 juicy 啊，又簡單快捷，方便。方便喎，方便喎。好方便。好方便啊！都食得起啊！唔食啊？仲有加咗牛油果，真係每一啖都係好豐富嘅味道。Yummy。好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喺香港最後一條嘅減肥餐片啊！咁希望喺泰國咧仲可以再多啲 update 啦，同埋有多啲減肥餐俾大家嘅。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撳個 like，或者喺右下角撳個心心 thanks 掣，可以 support 我哋呢個 family 噶。我哋下條片喺邊度見啊 Rainbow？ 喺 Aeroplane。Aeroplane 啊，好啊！我哋下條片喺 Aeroplane 見，拜拜。